今日係星期五啊，風暴過後嘅第二日咧，天氣相當之好啊，亦都咧有啲秋涼嘅氣息啦，有少少涼風，咁啊一切都回復翻正常啦。咁今日晏晝咧，我約咗朋友咧就食嘢啊，因為好耐都冇揾到朋友啦。咁而家咧就當然要食個早餐先啦。咁啊而家嘅時間咧有啲早喎，10點未夠喎，9點零鐘啫喎。咁啊，其實咧屋企附近啊，西營盤呢度咧有好多茶餐廳咧，咁我都有食過，但係咧好多茶餐廳嘅早餐就冇食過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哋個價錢咧好多咧都係啲市價，38蚊已經叫平㗎啦，好多咧已經係過咗40蚊以上，咁啊唔係好符合我食嘢嘅要求啊準則啊。咁啊，但係咧喺啱啱即係無意之間望到啊呢間赤柱冰室，我曾經都幫襯過一次，食過佢個下午茶就話 Q 版啦。咁啊，見到佢個早餐咧，又唔算話好貴，即係市場價啦。但係佢嘅選擇咧，就唔係其他餐廳有嘅喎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咧都想入去呢間赤柱冰室咧，就試下佢嘅早餐，都係試嘅啫，唔知啱唔啱 channel 嘅。咁啊，入去睇睇啦。我想要個鮮牛肉通粉，煎雙蛋，茶酒。嗱呢度咧，佢除咗有基本嗰啲火腿通粉啊、沙爹牛啊、肉絲啊嗰啲咧，佢仲有一個第5號嗰個餐鮮牛肉通粉。其實好多連鎖都有嘅，但係會貴啲。咁佢呢個全部歸一價39蚊，咁啊可以咧就嗌呢一個烚蛋或者煎雙蛋啦，咁我要煎雙蛋啦，咪配好多士。以前細個呢，我就好中意食火腿通粉嘅，咁啊長大咗之後就發現嘅火腿通粉就有啲好多現成嘢啦，烚嗰啲通粉放啲火腿，好多火腿呢，其實都唔會再處理嘅啦，即食嘅啦。咁啊後期呢，就再加埋啲仿包片去，仿包片都係即食嘅啦。咁啊，所以咧理論上火腿通粉啊，或者係包片通啊嗰啲，應該係要平少少嘅。咁嗱，如果你話係同一個價錢嘅話咧，咁其實個性價比就相對低少少啦。咁所以之前我講嘅沙爹牛肉啊，可能會高啲。咁而鮮牛肉咧就更高，因為話到明鮮牛肉啊嘛。咁其實如果有得揀咧，我最中意就係鮮牛肉。咁一般嚟講，出邊咧而家可能好多都賣到40幾蚊嘅啦。有杯茶酒啊，咁佢用呢啲瓦杯裝就標準啦，起碼唔係鋼杯，唔係膠杯。咁茶酒咧一定係要攪一攪勻嗰啲煉奶先嘅。仲有一啖咧奶茶夠熱啦，當然。第二咧都夠滑嘅。咁甜度咧就我覺得係恰如其分啦。煉奶咧就唔算話好多，即係你唔會一飲到哇好過甜啊嗰種。咁啊應該比例係啱啱好。不過我自己中意甜少少嘅，佢煉奶俾多啲我都冇所謂。今日要呢個39蚊嘅早餐嚟啦。嗱，鮮牛我要咗通粉，但係我中意食通粉。咁另外咧就煎雙蛋啦。咁啊厚多士啦。咁另外加杯茶酒啦，就39蚊啦。大家睇呢一個二島，有冇發現到有啲咩美中不足嘅地方呢？先嚟整個二島食下先啦。咁啊，多士厚多士嚟嘅，咁啊煎雙蛋。咁啊，終於咧就煎雙蛋就唔係逐隻嚟，同埋唔係圓形噶啦。咁啊，多士咧就試下佢脆唔脆先。少少脆口啦，一來我擺咗一陣啦，二來咧就都唔係話好差，正常啦。因為有啲麵包咧，可能漏咗風咧，好韌㗎。頭先我話美中不足嘅地方咧，大家見唔見到咧？就係佢呢個黃已經係穿咗。呢一樣嘢我係有少少介懷嘅，不過有好多朋友係覺得冇所謂嘅，因為點解啊？因為可以用個麵包點啲黃嚟食啊嘛，佢呢個又唔係叫穿得好嚴重，啱啱問邊，
專咗咯。所以即係呢個就個人口味啦。咁你嚟到咁啊，咁我評論嘅，我就會覺得你呢度就係呢個位扣嗰啲分咯。但係有啲朋友食嘢照食嘅就冇所謂啊。基本上呢邊係穿晒咁滯嘅，即係兩個黃嘅都穿咗啦。先食咗呢一邊穿得比較明顯嘅蛋先。咁通常呢啲蛋都係正常㗎啦，即係唔會話有啲咩太靚嘅蛋俾你嘅，靚蛋係自己買嘅好啊。今日睇一睇呢一碗鮮牛通啦，個碗啊真係幾大碗啊！試試啲湯底先，喺未落任何嘅辣椒油啊等等配料之前，試下個原味。湯底嘅底味比較淡啲，因為咧係食得到咧，佢有個生菜味，咁應該佢底度有塊生菜喺度。咁生菜就出水啦，即係容易咧就令到個湯底本身淡咗啦。本身佢就係一個雞湯底嚟嘅，即係一個雞粉湯底應該咁講啦。所以佢就係清湯淡淡地咁樣咯。咁啊鮮牛肉咧，咁佢都有4至5片到啦，咁咧正常份量啦。而家真係唔係太多茶餐廳係有鮮牛肉呢個產品，有都會買貴啲。咁如果佢呢個係39蚊同價咧，咁啊呢個叫做係即係最值得嗰個產物嚟嘅。啲茶餐廳咧，佢係會用呢個薑絲啊、薑葱啊嗰啲咧嚟做嗰個配料嘅。咁啊，即係會增加到佢嗰個香味啦。咁佢淨係本身牛肉咧，其實佢都帶有牛肉嘅香味嘅，即係都未至於話咧係揦到佢淋晒啊，或者係完全冇晒味啊嗰種嘅。咁即係我覺得以鮮牛肉嚟講，佢都係恰如其分，俾翻佢鮮牛肉本身嘅底味俾你，係唔錯嘅。咁啊，而且佢亦都唔係細片，亦都唔會話老晒，所以我都浸咗一陣。片都咁大片嘅，咁如果39蚊食到個鮮牛肉通粉咧，我又覺得 OK 喎。通粉都係正常嘅，都係有啲滑通啦，即係佢又唔會話淋晒嗰隻啦。咁就係啲冇坑紋嘅通粉，細細粒粒咧。通常我入口個感覺咧都係比較滑身啲，係幾好食嘅。咁佢又唔會話煮到淋晒啊，咁啊嗰個軟硬度係啱啱好。將隻蛋剷埋落嚟呢度，加少少熱湯，再一齊食。其實咧，我以前有個食法咧，就係我會中意將個蛋即係仲係生㗎啦，即係會有黃㗎啦，咁啊篤穿佢，然後混和埋啲湯一齊食。但係因為佢呢度個湯咧，我唔會飲晒啊，咁我又唔想嘥咗個蛋黃咁樣啦，咁所以咧就變咗我今次就冇啦，都係一口擺落口就算。咁當然有好多朋友，我之前都講過啦，咁佢中意咧就係點麵包食嘅，咁所以個黃穿晒都好啊，其實都冇所謂嘅。呢度要讚一讚佢咧，一啖食落口咧，嗰個蛋黃係有啲香味，因為有啲蛋咧真係唔知咩蛋嚟嘅，個黃係冇味嘅。咁喺度都有啲少少嘅蛋嘅香味咧，個蛋黃嗰度咧，咁都算係咁噶啦。嗱，果然咧係有條生菜喺度啦，咁所以頭先食到嘅生菜味係啱嘅。咁啊有條青菜拌下碟啦。咁通常咧，我會點樣再去調鮮咧？咁食啲魚蛋粉就落魚腦啊，如果有。咁食早餐咧，通常死啲粉咧，多數我都會落少少辣椒油落去。依度多得滯㗎啦，咁啊唔會落咁多嘅。依度咁啊差唔多啦。試一試個水溫，如果好食嘅再落，唔好食嘅好辣嘅就算數。個辣椒油係辣嘅，即係爭咗少少香味，即係我覺得係就正常嗰啲普普通通嘅辣椒油咯，但係近嘅，所以就唔需要再落啦。有啲辣椒油咧係好香嘅，你會係咁不停落落去嘅。食完啦，煎雙蛋多士。鮮牛通咁啊，嚟埋杯茶酒。咁今日呢個早餐咧就 OK 嘅，話係早餐啦，我都當佢早午餐咁食㗎啦，即係佢叫 brunch。咁其實咧就冇幾耐之前，我嚟揀呢間餐廳食之前，我都有喺 OpenRice 留意過啦。咁啊見到佢有個餐牌咧，寫住個早餐咧係37蚊嘅啫。
咁嗰時咧就2025年，即係今年嘅8月嘅時間。咁而家係9月啦，即係一個月，基本上係一個月前到嘅，就都仲係37蚊。咁啊一個月後咧就已經係變到39蚊啦。咁我係因為睇到37蚊呢個價錢咧入到嚟咧就又有鮮牛肉食咧，咁啊覺得都幾吸引啦，咁啊落咗嚟啦。咁我都冇諗到原來佢已經又加咗價，咁啊變咗39蚊，39蚊2蚊就係2蚊啦。咁來都來了，咁啊都要叫嚟食下啦，係嘛，冇理由坐低就走啊嘛。咁啊慶幸咧，佢整體嘅質素都還不錯嘅。咁我又唔係話好上品嘅，普普通通、正正常常啦。咁你39蚊食個早餐其實一啲都唔平㗎啦。咁但係你39蚊食到鮮牛肉咧，又唔係唔同咁計，同埋你究竟當佢係一個早餐定係一個早午餐咯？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咧都可以試下嘅。咁味道咧，佢嗰碗粉嘅味道會淡少少嘅，即係嗰個調味唔係話好重。咁煎雙蛋多士都係啲恰如其分嘅嘢啦。咁杯茶酒亦都係正正常常嘅。如果你話以39蚊食個火腿通粉嚟計咧，咁我覺得就貴咗啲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係話食個鮮牛肉嚟計咧，咁我覺得咧都係有佢嘅價值喺度嘅。有興趣嘅朋友路過都可以嚟呢度試試啊！咁啊，今次呢條片就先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啊，大家咧記得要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俾個 like 呢條影片。可以嘅話，加入成為我嘅頻道會員或者直接課金支持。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